但係你好耐都冇出嚟喎。吓？你係咪老友啊，大佬？忙？你呢排忙咩啊？畢咗業之後你又冇出嚟，你 grad din 嗰次都冇出嚟喎嚇，你真係好嘢喎。咁你多唔多你老友啊？究竟？好忙。你吹水啦，約你咁多次都唔出嚟，吹水啦。忙啲咩啊？嚇嚇，咁你而家撈緊咩啊？你而家撈緊咩啊？揾我介紹啊，唔得閒啊。啊？咁你而家想點啊？咁耐冇聯絡，無端端打嚟。哦，一齊坐，一齊坐。你要約早就約咗出嚟啦，係嘛？都冇當我係老死㗎啦。有乜嘢啊？屋企事，家家有本難念的經㗎啦。你，唉，你係我都係嗰句啦，係嘛？都畢咗業10年，大佬，你嗰個十年你當，你真係當10年係乜嘢啊，大佬啊？以前就約過你幾次出嚟又唔出，你有冇入 WhatsApp group 啊？有，你都冇 reply，我完全睇唔到你有 reply 過咯，大佬。禮拜日，好，好咯。有啲事真係講到談不大埋，你知嘛？咁你而家搞緊啲咩啊？咁禮拜日咯，我話到時坐埋傾下咯。啊，好啦好啦好啦。咁我之前嗰個 number 冇用，你話我依家改翻呢一個嘛？嗬。哦，改翻呢個，嗬。係啊，你改記低咯，嗬。到時有禮拜日見咯，嗬。哦，咁樣。哦。咁你而家仲係咪仲住緊喺九龍啊？係啊，我今日啱啱有啲事，我翻咗大陸啊。哦，你翻大陸。我諗住係啊，我諗住禮拜日落去，我諗住聽日落去禮拜日同你哋聚一聚啊嘛。哦，我都話你畢咗業10年係嘛？聚得嗰10分鐘，我諗你10分鐘之後又走人，大佬。唉。會嘅。你仲記唔記得以前？即係諗翻起就好鬼笑。你嘅咩以前中學？你嘅咩？你 grad din 冇嚟啦，你吹水啦，冇嚟。我哋嗰陣時整咗條片，你知唔知啊？大佬，你嗰陣時，我記得你嗰陣時係乒乓球隊定點樣嘅？唔記得咗你嗰陣時係咩啊？哇！嗰陣時你真係黐線，攞個水樽嚟都打贏人嘅啫！你嗰陣時，你而家冇，仲識唔識打乒乓波？認真。有啊，好少啫。唉，而家出嚟社會冇咁多時間去玩嘅啦，係嘛？唉，不過我會咁緊張。唉，不過睇你個樣而家都唔記得晒啦。我以前游水幾勁，而家唔記得晒點游，認真。跌落水就識浸死，認真而家真係。到時禮拜日見啦，好啊！我到時落到去，我到時俾電話啦，嗬。啊，好啦好啦。咁你記得我之前個 number 冇用咯，嗬？你佢記得咯。咁但係你而家呢個大陸電話，你有冇香港電話啊？我有啊，我上落去，我俾你咯，好啊。咩啊？聽唔到？我話我上落到香港，我俾電話你咯。你落到香港俾個電話我，但係你而家呢個電話我聯絡到你㗎。可以㗎，我呢個係全球通嚟㗎嘛，6個照用可以託。咁你用咩？你用中移動嗰啲定乜嘢啊？係啊，中國移動㗎。哦。點解你一開頭嗰啲咁似罪案嗰啲問我是誰嘅？哇！我同你開下玩笑啫。我開下玩笑，但係我中學都未畢業喎，你點會係我中學同學啊？